主啊，我真係唔知道應該點樣做。我哋辛辛苦苦儲落嚟嘅錢，一下子就冇晒，之後嘅生活點算呢？我從未見過阿仔咁傷心，但係我做阿媽嘅，竟然一啲嘢都幫唔到佢。天主啊，求你幫下我哋啦！天主啊，我知道爹哋媽咪佢哋唔係唔錫我，但係我成日都會忍唔住對佢哋亂發脾氣。主啊，我知道咁樣係唔啱㗎，我成日識得顧住自己。其實一家人佢哋嘅煩惱，我點會唔清楚啊？主啊，我求你幫下我啦！我唔似我老婆咁領咗洗，我亦都冇返過教堂，我亦都唔知乜嘢係祈禱，但我知道我好蠢，我搞咗咁大壇嘢，但我老婆依然冇離棄我，依然對我不離不棄。我知道你係睇住我哋一家，我以後都唔會再自把自為，會同我嘅家人一齊去面對所有嘅困難。主啊，求下你幫下我哋。上主，俯聽我禱告。